第4日我哋去咗騎馬，仲可以餵嗰個動物食嘢啊！過完個馬路，我哋到海灘啊，嗰度藍天白雲，影相真係好靚，真係個好好嘅打卡地點啊！跟住我哋去咗食雪糕啊，嗰間嘅雪糕真係特別好食噶。跟住我哋去咗水族館嗰度餵魚啊，我從來都冇試過餵鯊魚嘅，仲見到佢哋食啊，真係好有滿足感啊，連我自己都覺得好開心啊！我哋嚟到南洋島殖民王國啦，為鸚鵡都可以好開心，仲有搞笑嘅事發生添。跟住我哋有一整玻璃杯啊，仲可以自己設計同埋裝飾啊。第5日，我哋一朝早去咗整流水冷麵啊。跟住我哋去咗玩卡丁車，卡丁車都好好玩，好刺激噶喎。玩得好開心啊，仲適合到唔同嘅年齡層，仲唔快啲嚟宜蘭玩？我係琪琪專家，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啊！